有咩啊？爆豪朱古力嘅 macaron，哦，係啊。同埋佢 cover 咗 strawberry 啊嘅呢個。好啦，有 mochi 啊。我哋入去睇下啦。follow 晒兩個，follow 晒。follow 咗呢兩個 IG 咧，就免費獲得一個文件夾。要個薄荷朱古力糖春餅。唔好有壓力。手嗰陣啊，你手震啊？冇啊！你冇俾壓力佢，佢穿㗎。係咪啊？好中意出鏡。嗱，你睇佢手震啊！你睇佢手震啊！即刻揞住。唔該晒。呢個係薄荷朱古力嘅糖葱餅，幾好味啊！甜甜地咧，有啲脆糖喺入邊，跟住咧食落去咧，好似有啲薄荷朱古力嘅爆炸糖喺入邊咯。而家喺我口入邊滴哩嗒滴哩嗒啦咯，幾好食呢個。你係咪要呢個啊？咁媽咪買一嚿俾你咯，你揀啦。要咩啊？你揀啦。我俾錢啦。多謝，多謝送俾你嘅。咁有需要就揾我哋啦，上面有電。就佢甜感比較高，好似糖咁嘅味道。哦。會唔會好似我哋真係食薄荷糖咁樣咧？會涼，唔係即係會封鼻啊？但係佢甜感非常之高嘅。我想呢個要呢啲夾埋要3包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咁啊，天氣凍咧，水溫唔好太低，用翻90度到92度水，咁出嚟嘅香氣咧會比較濃郁啲、爆發啲。我哋 Coffee Forty，第日喜歡啱飲咧 Facebook、IG 都可以揾得到我哋。兩個人唔中意食薄荷朱古力啊，而家悶親，話冇嘢啱佢食啊。懷孕之動物。我都有金色。呢個盲盒係有幾多隻㗎？有幾多款啊？得2隻。兩款啊？你想要白色嗰隻定金色嗰隻啊？呢個係曱甴嚟，啊？呢個曱甴嚟，因為有我唔要曱甴啊！媽咪，佢呢個日本喎。日本版啊？係啊。哦，好啦，而家俾錢買啦。可以即刻着下嘅。好啦，影你拎出嚟睇下咩嚟？好啦，你兩個一齊拆啦。睇唔睇到啊？貓貓嚟㗎。貓貓啊？你嚟㗎？你睇嗰個喺呢度，睇個 X 睇唔睇到係邊隻啊？冇 X-ray。冇 X 㗎。係好，你冇我要金色啊！我要金色秒啊！樹熊嚟㗎。金色啊！睇下。樹熊啊，唔係貓啊。有2隻。哇！金色有2隻，金色有2隻。金色仲要係雙胞胎啊？金色最稀有啊！金色貓貓喎。金色最稀有啊！妹行下，冇力氣啦，要補充能量啦。我哋去咗隔離嗰個商場，都係南豐紗廠入邊嘅。經典芝士漢堡，同埋呢個薯條，阿妹爆落茄汁，啱唔啱食啊？大唔大嚿得滯啊？你試下壓扁佢先咬。你俾我啊！喂，你同佢急救啊？你同佢心外壓，佢噏啦，噏實。咦？哎呦！你搞到生菜，生菜嘅唔食嘅生菜。買生菜食。生菜食嘅。你似唔似你頭先嗰隻公仔啊？佢擔住塊葉嗰隻公仔啊？我哋買咗薄荷朱古力嘅糯米糍，同埋買咗一個薄荷朱古力嘅布甸。開幕儀式啦！仲有薄荷朱古力嘅布甸。
哇！上面有啲薄荷朱古力嘅朱古力碎喺上面。Have a bite。咁細啖睇唔到喎，咬多啖。哦，有薄荷朱古力嘅燒喺入邊啊，正唔正啊？我食唔到薄荷朱古力。你咬多啖入啲咧，可能太細你嘅啖。嘴仔太細啦。唔係啊，我驚我唔中意啊。好食啊呢個，軟腍腍啊，軟綿綿啊，入邊好多薄荷 cream 啊，唔太甜。好啊，滗一滗，睇下咩 texture。哇，好似好結喎，結身喎。一結實喎，好似試下啊你，覺得點？味道如何啊？好重朱古力味啊，係啊，好濃啊，試下先。反而薄荷味冇，唔係好強咗。哦，頭先嗰個就勁薄荷味咯。不過好濃朱古力味。嗯，可能頭先我哋食嗰個勁薄荷啊，所以而家呢個呢係有少少涼嘅，但係就唔夠頭先個薄荷味咁勁咯，都唔錯咯呢個。不過如果兩個嘅話，我會揀嗰個糯米糍，我中意食嗰個糯米糍多啲。我睇下現金有幾多錢？望住先，呢個好似好正，薄荷黑朱古力爆炸糖脆脆。帶住兩個小朋友呢，真係好難每一間呢都好仔細咁樣去慢慢睇咯。所以如果佢下年再搞呢，我都一定會再去多次嘅。咁今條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